你係咩名啊？老師關班上豬豬嘴俊對係啦，關俊關班俊班俊對豬豬嘴俊對俊，對，再練過，最後一次，你叫咩名啊？你得啦，你你望住先。看哎呀，望住先，望住，有玩具，望住。你，你哎呀，你要我知道，邊個要？你推邊個要啊？你你關班俊對係要玩具，都會推玩具台會推係啦，唔係要胎啊，要玩具台。仲有呢張咩嚟㗎？蛋蛋係喎，燈燈用嚟做咩㗎？用嚟人哋推耶，用嚟坐，係啦。呢張咩嚟㗎？三個唔係瞓覺豬，呢張叫床。推咩嚟㗎？推床用嚟做咩㗎？背用嚟做咩㗎？推床用嚟瞓覺，用嚟瞓覺，知唔知？哦。